各位朋友大家好，上哥今日繼續回應網友嘅問題，希望多啲有關寒咳嘅飲品。咁個湯水呢就介紹咗胡椒豬肚啦。咁今日呢就係介紹初起呢個寒咳有一個好簡單嘅茶可以幫得到你嘅，同時亦將以前曾經介紹過適合寒咳嘅茶湯呢喺呢度再重複介紹俾大家。所有相關資料都喺現時呢個嘅視頻下邊簡介嗰度呢，就有更加清楚嘅網址，你按入去就聽得更加仔細啦。咁今日呢，先講下呢個寒咳有個簡單嘅茶水之前呢，要知道乜嘢先至係寒咳，否則你唔知自己係邊一種咳，飲咗呢可能反為唔啱噶。其實寒咳呢，多數嚟講係你咳得好重嘅個聲，喉嚨呢好似有啲嘢好撩住你，好痕嘅噃。而咳出嚟嘅痰係好稀薄，顏色呢係白帶有泡嘅，同時你會有鼻塞、流鼻水，不過呢係好清嘅。你個脷苔呢係好薄，係白色。嗱，呢個情況呢就係寒咳嚟噶啦。咁呢個時候我哋適宜食啲化痰止咳仲係驅寒嘅食物，好似杏仁啦、陳皮啦、生薑、黃薑粉、熟嘅蘿蔔、蜜蜂、炒萊福子呢啲啦。咁至於千祈唔可以食嘅呢，就係香蕉啊、竹筍啊、白菜、林柿呢同埋生冷嘅飲品啦。今日先介紹一個好簡單嘅飲品。我哋中國有三寶啊，就係陳皮、老薑和稈草。我哋而家就利用呢三寶之中嘅陳皮同薑，做一個簡單嘅茶水，希望喺你一初有寒咳嘅時候呢，就可以幫得到你嘅。首先呢個材料就係呢兩樣嘢，但係個陳皮一定要靚嘅陳皮，個效果先顯著㗎。真正靚陳皮呢，2至3錢。薑就1片，或者呢你可以將個薑呢係切薑絲，亦可以將啲薑係揸成薑汁。咁而嗰個陳皮呢，我哋要洗乾淨佢，將佢略為浸軟身，因為要將佢剪成絲，容易出味啊嘛。好多人話陳皮要刮囊，如果你真正靚陳皮呢，係個囊已經唔存在啦，已經薄到冇囊俾你刮噶啦。咁所以呢，視乎你個質素啦。當然越靚嘅個效果就越好啦。就將呢個陳皮剪成絲之後，同埋你嘅薑切成絲或者榨成薑汁呢，倒落個焗杯度，即個暖杯，加啲滾水落去冚住佢，就等佢慢慢焗出味。咁你呢就可以不停咁飲，飲完又加水，就係咁簡單噶啦。呢啲份量呢，你係可以一日用1次，不過可以不停加水去繼續焗佢，焗至佢冇味嘅。你可以連續飲幾日，睇下有冇幫得到你。如果有呢，就恭喜你，唔需要再去飲其他嗰啲比較麻煩啲嘅飲品啦。咁至於其他啲飲品呢，我會喺下個視頻再介紹嘅。咁但係以往我曾經上傳適合用喺呢個寒咳裏邊嘅呢，就有呢個潤肺食物知多少，有2個視頻，1同2，你可以知道乜嘢係對個肺部有幫助。而因為係有薑同埋薑黃都適合喺呢個寒咳用嘅，所以我有個播放清單係生薑同埋薑黃。咁而薑黃呢，有2個視頻，大家可以參考，就係飲咗佢又靚又健康，你想試嗎？呢個薑黃嘅用途呢，就係對呼吸系統嘅相關疾病都有幫助，因為薑黃可以攻擊啲細菌同埋病毒嘅感染，具有抗病毒同抗菌嘅能力嘅。咁所以呢，好多用呢個薑黃嚟到去舒緩呼吸系統相關嘅疾病嘅，咁亦被認為呢係治感冒同咳嗽最好嘅一種自然療法。咁另外呢，有一個視頻亦係薑黃，就係你有喉嚨痛就快啲飲啦。為你介紹嘅就係印度古方治咳嗽喉嚨痛嘅薑黃奶啦，就係用薑黃粉、肉桂粉、有機嘅椰子油、杏仁奶或者牛奶都得嘅，然後俾啲薑蓉，俾少少蜜糖，就可以做成一個止咳止喉嚨痛嘅薑黃奶啦。
另外呢，杏仁亦係一個好好嘅除痰止咳嘅茶嚟嘅，所以呢，我介紹咗一個嘅杏仁茶民間偏方，裏邊係用佢磨成呢個嘅杏仁糊嚟到食用嘅。但係呢，有網友佢話買現成嘅即開嘅杏仁霜呢都有幫助嘅。咁呢啲資料嘅視頻喺下邊，你哋入去聽下更清晰，應該用啲乜嘢去幫你舒緩呢個寒咳噶啦。咁至於其他嗰幾個新嘅可以幫舒緩寒咳嘅茶湯呢，喺下次再為大家介紹啦。多謝你哋收聽。